1967年1月中旬，中共中央军委在北京的京西宾馆召开碰头会，讨论军队之内是否需要展开大明大放大字报大辩论的问题。参加会议的有中央军委领导层总政治部、总参谋部、总后勤部、各大军区、各军兵总的负责人、军方重要领导人汇集一堂，言谈之间，多数人对于文革的激烈批斗都十分之不理解。其中三位军委副主席徐向前、聂荣臻、叶剑英反对军中展开所谓四大。聂荣臻坚决表示，军队就是军队，军队是无产阶级专政的柱石，军队如果搞运动必然会导致更加严重的无政府主义，军队一乱将没办法担负起保卫国家抵御外敌入侵的重任，后果是不堪设想。叶剑英亦都表态，军队备战任务极重，如果稳不住敌人入侵的时候将无法应付，如果军队里面展开四大必然产生无政府主义，个人服从组织、下级服从上级的原则都变成空话，军队没了铁的纪律，怎可以保证执行党的路线、方针、政策？怎可以打仗？军队仲成军队吗？会议期间，总政治部主任萧华被批斗的消息传开，叶剑英十分震怒，拍台大骂：萧华是我保护起来的，如果有窝藏之罪由我承担，边个想搞乱军队决唔会有好下场。毛泽东接到信息之后立刻召见军方领导层加以安抚，并且指定由林彪、周恩来、徐向前、聂荣臻、叶剑英等人拟定八条命令，规定造反派不得冲击军事领导机构，军队不准成立各种文化革命战斗组织等等。但是在狂热的气氛之下，八条命令起不到抑制军中批斗的趋势。上旬，中共中央召开碰头会，参加会议的人有部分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中央军委领导人以及中央文革小组成员，由周恩来主持，地点在中南海怀仁堂。2月11日，碰头会开始，叶剑英指责康生、张春桥等人把党搞乱，把政府搞乱，把工厂农村搞乱，你哋仲嫌唔够，仲要把军队搞乱。其后谭振林指斥张春桥，你哋嘅目的就系要整顿老干部，呢一次系党嘅历史上斗争中最残酷嘅一次，超过历史上任何一次。陈毅、余秋里等元帅大将亦都随声附和，气氛十分之紧张。2月19日凌晨，毛泽东亲自到达会场，公开批评谭振林、陈毅等人的言论是异月逆流，指责他们搞复辟、搞翻案，提出文化大革命不容否定。会上决定陈毅、谭振林、徐向前三人请假检讨。3月初，文革派展开对异月逆流的批判，召开多次万人、10万人大会。
批斗谭震林、陈毅、彭德怀、罗瑞卿。自二月怀仁堂事件之后，中央政治局停止活动，中央文革小组实际上取代中央政治局，成为全国最高行政决策机构。由于军方高层对于文革的坚决抗争，毛泽东停止军队内的批斗活动。好啦，继续我哋今日嘅神舟五十年节目入面咧，亦都继续请嚟咗有两位嘅博士朋友啊，有麦敬生博士同埋张伟国博士嘅，两位你哋好。好，大家好。咁啊，今日咧我哋都会继续咧讲下咧就系文化大革命里边二月逆流嘅呢一股嘅逆流。咁啊，上一集咧其实我哋都讲到咧，喺一个嘅一月嘅夺权风暴里面咧，有不少嘅军方嘅将领咧都被牵涉其中。其中咧，譬如好似我哋上一集提及嘅陶铸啊、萧华啊等人咧，都系被剥夺咗佢哋嘅政权，并且咧系被人批斗嘅。咁我想即系请阿张伟国讲一讲啦。其实去到二月逆流，系咪真系去到呢一个嘅六七年二月开始，有一班将领突然之间喺某一啲嘅会议入边企起身出嚟，去为佢哋嘅同袍去讲说话咧？咁其实一月已经有噶啦，咁啊当然啦，就要等机会嘅。咁多将领要聚埋一齐咧，就要开会嘅时候至得嘅。唔系咁多机会，唔系咁多机会嘅，因为你谂下啦，所有嘅军委里边嘅常委啊、委员，加埋呢个各大军区嘅所谓司令员啊。各种嘅政委啊等等，仲加埋各大兵种，譬如海军、陆军、空军啊，二炮啊，所谓二炮即系第二炮兵啦，咁啊即系飞弹导弹嗰个兵种啦，咁咁多兵种聚埋一齐嘅将领，能够喺一齐交换意见，一定系开啲会啦。咁啊，原来喺1967年嘅一月后期，一月中以后咧。就中央軍委就召開咗一次嘅軍事嘅會議，咁就啱啱有呢啲咁嘅軍人咧就聚集埋一齊，咁其中有幾個軍人聽下咧，就又知道蕭華就被批鬥，陶鑄又被批鬥，咁個個越聽越心寒，心裏邊覺得好激憤，於是咧就要起嚟咧就大鬧呢個嘅江青，鬧呢個張春橋、康生等等嘅人咧，話佢搞亂呢個嘅黨同埋國家嘅秩序。咁於是乎呢啲人裏面包括呢係十大元帥裏面幾個啦，徐向前啦、列寧津啦、葉劍英啦等葉劍英啦等等嘅人，咁而另外仲有若干嘅大將呢都出嚟紛紛呢係嚟到認為呢個嘅文革派嘅所作所為呢係有唔妥當嘅地方嘅，係破壞咗國家嗰個嘅穩定，破壞國家穩定嘅。咁於是乎呢啲個軍隊裏面將領裏面提出嘅意見呢就傳到俾毛澤東嘅耳裏面，咁毛澤東咧就感覺到啊都有問題啦，個個軍人都出嚟到對文革嘅一種嘅反對，於是乎咧就由呢個嘅林彪牽頭，咁就邀請咗葉劍英啦、徐向前啦等等、葉明津等等人咧，就擬定咗一個所謂八條嘅規則，咁就規定咧呢個造反咧係唔可以。是冲击呢个军队嘅，最重要的一条就系造反派唔可以冲击军队，军队一定要维持住咧呢个所谓秩序嘅，吓，即系一个有严格嘅所谓秩序喺度嘅，咁令到呢个军队嘅将领咧就稍为安心，咁但系咧到到呢个所谓八条嘅命令咧。是不可能真的制止到造反派，造反派理得你那么多，是不是、仍然对很多军队的将领就开始要冲击。所以到了二月初的时候呢，这个党中央就是政治局就召开了一次政治局的扩大会议，里面就包括了很多将领。而这个将领在会议里面一见到江青和这个张春桥有人拍台大闹，就话佢哋咧就系呢个搞乱咗呢个国家。咁而因为拍台大闹咧，就令到个局面咧非常之僵啦。当时就真系进入一个所谓叫做对立嘅状态啦。当时毛泽东嘅考虑咧，亦都即系可以讲系相当之合理嘅。一方面咧，来自军方嘅反对声音咧，始终佢唔可以唔听。大形势上面嗰个越走越激烈同埋越走越左嗰个呢亦都系即系佢都开始留意到。咁而更加实际一个问题呢就话响一个普通嘅政权入面，一个普通嘅单位入面，
你要由普通人啊一般嘅下级去反呢个上级，可能咧即时嗰个效应系唔严重。但如果军队里面出现个情况嘅时候咧，以一支纪律嘅部队嚟睇咧，可能就马上陷入一个瘫痪，你军队就已经唔可以再运作嘅。呢种咧就对于国防，对于当时整个中国咧，即系一个极为危险嘅状态。咁所以咧，佢要保卫呢个军队，当时咧有佢嘅一个比较实际嘅考虑喺度。但系我又想问翻一个大形势啦。咁喺譬如六七年嘅时候，其实当时是中国嘅国防系咪？已經冇咁緊張咧，即係冇之前咁緊張。唔係絕對緊張，因為啱啱打完呢個印度冇幾耐，西藏亦都個問題都其實係幾嚴重嘅。咁而喺蘇聯方面咧，就同中國啱啱反咗面幾年。咁而蘇聯咧，亦都不斷地啊喺個宣傳上邊咧，對中國嘅政府對呢個毛澤東所發動嘅文革咧，係所謂咧口誅筆伐，甚至咧就是调动咗大量嘅军队落去到外蒙古，去到黑龙江嘅边境。咁呢个咁嘅所谓嘅军事嘅活动咧，系令到呢、這个中国领导层咧，包括毛泽东在内，都亦非常之紧张嘅。所以如果你睇整个周边咧，如果我哋仲要考虑埋话嗰时越战咧，系再越战咧，等等都系。仲有海峡两岸咧，海峡两岸就即系当时就应该就战争嘅机会就唔大嘅，但系得闲喺金门嗰度炮战下嘛。咁但系即系整个环境嚟讲咧，根本上就系唔安宁嘅。如果喺咁嘅情况之下咧，如果军队里面真系出现大嘅动乱嘅话咧，其实就系危险嘅，极为危险嘅事。其实如果后来都有真系有事发生咧。就到到六九年的時候，珍寶島事件啦，係嘛？咁呢種咁嘅情況咧，我哋可以睇到咧，毛澤東不得不考慮嘅。咁但係軍人裏面咧，就有人起嚟到反對啦。咁你點樣收拾呢個局面先？係嘛？尤其是呢個軍人裏面有好多咧都係元帥級嘅人物。咁呢元帥級人物當然啦，毛澤東嘅考量就係咧，你係咪我的係啦，係嘛？同埋咧，你哋所嘅言論。究竟對佢嘅權威有幾大嘅傷害啦？即係對毛澤東嘅權威有冇傷害啦？有冇傷害？咁另外，我可唔可以咧就點啊？係懲罰佢啦，或者殺雞儆猴啦？殺邊個啊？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噶嘛？你唔可以話啊個個好似彭德懷咁樣啊捉住佢嘅鞭子嚟殺佢噶嘛？咁有譬如有啲人喺個反對裏邊嘅，包括咗葉劍英，葉劍英曾經係呢、這個紅軍嘅參謀長啊，亦都有呢、這個聂榮臻。聂荣臻咧，系当时掌管住中国嘅最高科技嘅武器，包括原子弹同埋导弹嘅一个最高负责人。即系由佢统领住钱学森等人做研究，做呢个嘅所谓导弹同埋原子弹嘅。咁如果你将呢、這个聂荣臻拉落马，呢、這个影响又可能好大嘅，好严峻，好严峻噶嘛。咁所以咧，亦都有问题，唔系个个都拉得落马。系，你要考虑埋嗱，中国嘅军队咧就以军区为当时嘅四野，系啦，有野战军，所谓野战军啦。与此同时咧，军人咧亦都特别讲究嗰个所谓系统。系啊，咁如果你将一个系统之手拉落嚟，你有冇办法即系真系可以换到一个人上去可以？指揮翻原有嘅部隊咧，其實都係牽涉咗非常之即係複雜嘅政治考慮喺度啊！咁所以咧，當時如果要鬥到呢啲咁即係前線同埋咁高層嘅人士咧，構成嗰個後衞咧，係難以估計。咁如果咁講，對於毛澤東嚟講，咁當時點解佢又唔可以喺股二月逆流裡面，佢真係？即係真心去安撫呢一班元帥，因為還掂都以咗八大命令啦，佢點解唔切實執行呢八大命令？唔係佢可唔可以執行嘅問題，而係做反派都唔會理呢啲咁嘅嘢啊！此其一。咁啊，因為嗰幾十萬人、過百萬人，你點可以叫佢哋個個遵守？佢唔遵守唔點啊？都殺咗嗰啲人咩？地方咁大，地方咁大係咪？冇辦法可以控制。咁啊，此其一。第二個問題咧，毛澤東喺度考慮一樣嘢，即係。如果我哋向呢個軍人讓步嘅話，完全向佢哋讓步嘅話，亦都有損自己嗰個。唔係，只係咁樣，我點控制佢哋第時係嘛？佢哋個個有實力噶嘛。而且剛才呢個嘅麥景生已經提過，佢哋嗰啲軍人嘅背後嘅系統咧，都幾複雜嘅。咁而反對毛澤東喺文革發展推動呢個所謂文化革命嘅人裏面咧，有部分咧就唔係毛澤東嘅嫡系。當然啦，我哋。可以睇到啊，毛澤東所認為嘅嫡系咧，主要就是林彪所謂第四野戰軍。咁而佢認為嘅走資派
嘅第二号走主派刘邓小平系二野噶嘛，第二野战军。咁彭德怀系第一野战军。咁而反对佢嗰人出嚟嘅人咧，主要就系陈毅，陈毅系第三野战军，同埋第三野战军另外一个人咧，就系、是、我哋迟啲会讲到嘅，就系、是、呢个嘅谭真林。谭真林就系第三野战军嘅重要人物。咁而另外咧就系、是、个华北军区，华北军区包括徐向前同埋列荣臻，呢啲都唔毛泽东眼中咧都唔系真正的系。所以佢哋咧，如果你喺度对佢哋有呢个过分嘅一啲嘅冲击咧，可能喺军队里边有造成不稳嘅。所以咧，佢就想办法咧，即系安抚某一啲人啊，譬如对聂帅、徐帅咧就比较上系优容，对叶剑英比较优容，但系对呢个陈毅同埋对呢个谭震林咧，就用一个比较强硬嘅措施。咁啊就谭震林后来咧就被批判嘅。喺呢一股二月逆流里面，呢一班嘅元帅咧就喺呢个会议桌上咧就对江青啊、张春桥等人咧就拍台大骂。最后正话啊，张卫国你啱啱提到咧就系、是，佢哋对于死啦，佢哋对于陈毅同埋谭震林，谭震林系即系毛泽东采取嘅方法就系将佢哋两个拉咗落嚟。系啊。咁就陳毅咧就比較軟禁啫，就冇大嘅損害嘅。咁但係譚振林咧就被批鬥，因為譚振林嘅地位始終係低啲，佢係最多就做副總理，同埋咧就做過呢、這個副總理，其實都好高啦，但係好多副總理㗎。咁做過呢個江蘇省嘅省長，但係咧事實上就喺整個軍委裏面嘅地位就唔係好崇高，咁揾佢做殺雞儆猴。係啦，正正係咁嘅意思啊。咁因為你要徹底地。要將之前嗰個策略推翻咧，就非常之不利嘅，因為本身亦都做唔到。以當時嗰、那個，正如張衛國所講，即係仲係一個即係風頭火勢時嘅，叫停咧，已經唔係一件容易嘅事。而且咧，如果當時嚟睇呢群軍人直指呢個江青一眾咧，咁實際上咧，亦都係對毛澤東嘅政策嚟講咧，係一個間接嘅批評。係佢喺個時候咧，亦都唔可以作一個即係完全嘅讓步，所以咧。呢種殺雞儆猴嘅方法咧，就既係安撫，亦都係一種表態嚟嘅，即係話俾你聽嗱，即係我可以作此讓步，但與此同時咧，呢、這個策略這個造反咧係會繼續嘅。但係佢最大嘅讓步咧就係、是、所有嘅造反咧係唔可以喺軍隊裏邊咧進行，即係軍隊係唔准造反嘅，軍隊要維持住呢個鐵的紀律係嘛，即係上下級嗰個命令關係咧一定唔可以破壞。咁所以後來咧。到呢個文化革命嘅造反，到達呢個所謂難以收拾嘅局面嘅時候咧，毛澤東最後都仍然係出動，利用到軍隊嚟到作為呢個嘅所謂安定社會秩序嘅最重要嘅一個支柱嘅。即係換句話講，出到軍隊嚟到咧係鎮壓，去到咧係點啊？監督呢個嘅不同嘅單位裏邊嗰種嘅推動文革，唔准佢搞大件事，出動軍隊嚟到咧。是安抚或者安定的社会秩序。嗯，即是虽然呢就在这个军队里面呢有两位的将领呢就是被即是杀鸡儆猴。其实不止两个的。其实不止两个。这两个有代表性。就不需要再详细讲了。但是呢那个先前拟定的八大命令呢的确有部分原则呢在军队里面呢实施了。没错。咁所以对于中国来讲呢军队能够即是怎样稳定落来呢对日后嗰个中国政治嘅发展咧，亦都有好大嘅作用嘅。嗯，喺个文化大革命嘅旋风里面咧，即系再一次证明我哋之前提到嘅呢个一月夺权风暴咧，系即系嗰个蔓延咧，的确系即系无坚不摧，即系连军队咧都系曾经被波及过，亦都系的确有一啲嘅军中嘅将领系被拉咗落嚟。我哋下一集咧就会继续讲下呢一。种嘅即系风暴，究竟有冇卷到去另一个范畴？我好有兴趣想知道就系外交部嘅情况又如何咧？外交嘅情况系啊，咁我下次再讲。好，下一集神州50年再请两位咧同我哋长谈嘅。今日喺度多谢晒两位，再会。再见。